哇！呢下 Onana 就真係救翻一命，輸硬嘅呢球 expected goal 0.5㗎有。究竟點樣評價呢句說話咧？咁有啲嘅觀眾咧，其實個回答係唔係錯嘅，喺數學上係正確嘅，就係話喂，如果真係輸硬 ，expected goals 就應該係1啦，就唔應該係0.5啦。但係呢個唔係正確答案，唔係我想表達嘅重點。因為如果咁樣講咧，即的確係太過 harsh 嘅。我相信當時嗰個講波佬唔係真係認為輸硬嘅，因為佢隻眼見到個龍門真係撲走咗個波噶，佢唔係真係認為輸硬嘅。佢呢個輸硬係一個誇張法嚟嘅啫，誇張嘅修辭手法。正如我哋可能過馬路衝紅燈，你可能話喂，冇衝紅燈啊，死硬噶。呢個死硬當然唔係機率100% 嗰個死硬啦，純粹係想表達咧個發生嘅機率好高咁解啫。好啦，咁呢個講波佬點解會認為 expected goals 0.5入嘅機率係高咧？我相信佢係唔知道 expected goals 就係嘅機率嘅。佢講0.5，認為佢高應該係作一個比較而嚟嘅。事實上，我哋足球比賽射波咧，起腳入嘅機率咧唔高嘅，所以平時嗰啲咩中場抽射啊、30碼curve射啊、頭槌啊嗰啲，好可能嗰啲 expected goals 係得0.0幾啊、0.1啊，啲數字好低嘅，所以佢就用咗0.5就反映出呢樣嘢發生嘅機率會好高啦。真係噶，即係如果你喺足球比賽裏面發生一球0.5 expected goals 嘅入球，好可能已經係啲單刀啊，甚至乎比單刀更加大餐屎嗰啲門前嗰啲波嚟噶，好可能係咁啊。所以佢想表達嘅意思應該係咁，但係我依然認為係需要作出一啲評價嘅地方，就係換一換個 situation 你就明噶啦。上次我講啦 expected goals 0.5，即係話嗰球波入嘅機率係 50% 嘛，50%就用擲公字去講啦，擲到公又係 50%， 擲到字又係 50%， 你會唔會喺擲之前咁樣講咧？死啦，一定係擲到公咯，公嘅機率係 50% 喎，你唔會噶嘛，因為如果公嘅機率係 50%， 字嘅機率都係 50% 噶嘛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想講一球波 expected goals 係 0.5， 你要記住入嘅機率係 50%， 唔入嘅機率都係 50% 噶。50-50嘅事情你唔會講硬噶嘛，你話佢輸硬又得，我話佢撲硬都得噶，因為佢唔入嘅機率都係 50% 啊嘛。如果佢想講翻同樣嘅說話咧，佢都可以嘅，改下個數字就得噶啦。哎呀，呢球輸硬啦 ，expected goals 起碼都 0.7 啊。咁我就冇得用啱啱嗰個意見去評價佢啦，因為佢咁樣講係 OK 嘅，可以接受嘅。更加好嘅當然就係，哎呀呢球輸硬啦 ，expected goals 先1啦，但係咁樣又好似誇得滯啊嘛，所以改一改個數字啦，又或者唔好講 expected goals，即係我自己個成條影片個主旨，我唔知大家 get 唔 get 到啦，就係唔好太過輕易講 expected goals 反而你連呢個數字都唔提，然後你去講，你最多就係話一個主觀評價啫，冇問題啊。好啦，咁然後就到第